助理連一次都冇通過，連一次嘅面試邀請都冇同我發嚟啊，反而係附近嘅雞蛋打字同我發嚟3次啦。你個 AI 都幾關心我嘅伙食喎嚇！阿爸，伯樂 AI 咧就全世界最公平嘅系統嚟嘅，佢咧就淨係睇數據就唔睇人情嘅。不過佢關聯生活服務嘅推送真係有啲多餘嘅。嚟，我睇下你嗰個數據儀表盤先。咦？發生咩？唔好熄住，睇下重點先啦。第一，你嗰個手動計數嘅系統咧，同嗰個全自動嘅雲財務計算系統相比起身咧，個效率太低啦。我做30幾年上落，我連1 yen 都冇計差過啊！你嗰個 AI 上年仲計錯咗人哋公司嘅收入情況，令人哋多交稅添啊！哦，嗰個 bug 嚟嘅啫，一早整好咗啦。第二，你個 AI 線上課程個完成率得個30%，AI 話你個新知識嘅吸收速度唔得啊。唔係我唔想學，嗰個講師講嘢好似同講催眠咒咁，聽5分鐘就感覺想瞓覺啦。上次仲夢見佢喺着夢度同我對帳添啊，醒嚟之後個課程仲同我自動暫停咗添。第三，就係最重要嘅，就係個 AI 咧就調查咗你喺街市同埋喺屋企 send 嗰個家庭群組入邊嘅嗰個嘅語音，就話你嗰個職場親和力不足啊！係啦，我上次同張老師咧喺度嘈，最後一把菜到底邊個買，嘈咗幾句，佢錄咗落嚟啊！仲有我喺家族群度發嘅語音，佢都同我錄咗落嚟啊！我嘅隱私咧，我隱私去咗邊啊？呢個仲係揾工咩？抄我家底啊！檢測到用戶陳子華情緒波動劇烈，雞蛋訂單已為你備註，優先配送。根據個人數據優化法第12條，你有1次機會提交人性化補充陳述。請選擇陳述方向。選項 A 強調30年零誤差可靠經驗，同埋工匠精神。選項 B 承諾1個月內完成所有 AI 會計課程。阿爸揀 A 啦，你個30年嘅經驗總好過 AI 計數嘅嗰啲啦。再講，如果你揀 B 嘅話，咁你咪要熬嘢熬到好似熊貓眼咁樣咯，到時面前咪仲冇精神。等陣先，我上年幫張伯伯計咗一下佢退休金發現漏嘅200蚊，幫佢揾翻咗。我呢個算唔算有親和力啊？算，梗係算啦，快啲講啦，唔係可能陣間仲可以加你一啲社區貢獻分添。搞掂。收到人性化補充陳述，重新計算完畢。很遺憾，申請仍未通過。理由：經驗、工匠精神屬非結構化指標。45歲以上求職者子女自評與實際效能關聯性微弱。點解啊？非年齡歧視。我呢個唔買雞蛋，貪錢嚟買雞肉咯。呢個就係偏見啦！用群體數據嚟去做標籤，都一定唔會睇嗰個人嘅潛質嘅。我哋設計個 AI 嘅時候啊，淨係考慮到效率，冇考慮到原來人唔係一個數字嚟㗎。唉，阿明咪勞氣啦，時代變咗，我哋都要跟住變啊嘛。琴日我睇視頻嗰陣，見到一個老會計經歷工作室，佢而家係幫啲小老闆避坑理舊帳，咁唔俾坐喺辦公室舒服好多咩？而且我仲識整紅燒肉，呢個手藝 AI 學識啦係嘛？係喎，阿爸，你可以開一間家常菜加經驗諮詢嘅鋪頭仔，啲人一邊食嘢一邊諮詢經驗，掂啊！今次我幫手做個網上預訂系統啊，我包晒。今次唔再整咩微表情分析啦。好，我哋今日有食紅燒肉，俾你試下咩叫 AI 拍馬都講唔上嘅味道。好。咦？小慧，唔該你幫我添加一個備註，呢個雞蛋配紅燒肉食。